迎收睇幸福家頻道啊！我係 Yoyo 啊，今日好開心啊，同大家介紹一位新同事，噔噔。Hello，係同大家介紹啊。係啦，我呢邊咧係 Alex 啊，咁呢度咧就好開心咁樣同大家去認識㗎。咁咧我喺中山咧生活咗30幾年㗎啦。咁呢邊咧就係如果周邊嘅吃喝玩樂亦都好啦，我哋最新嘅房產資訊各方面嘅嘢咧都係可以 share 到俾大家嘅。咁 Yoyo 啊，我哋今日咧就過去睇邊一個樓盤咧？嗱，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好正嘅樓盤啦，佢位置咧就係火炬開發區呢一邊嘅。哦，係啊，而且咧佢呢個樓盤咧，我聽講最近咧佢搞咗啲新嘅花臣可以自己 DIY 去設計喎。係啊，點樣 DIY 法啊？你知唔知道啊？咁咧佢 DIY 嘅咧，佢就係可以將我哋嘅地氈顏色啦，係可以深淺嘅一個切換啦，以及咧就係佢嗰個櫥櫃，亦都係咧可以有深淺顏色嘅一個設計。即係自己揀咯，係啦，中意咩顏色自己揀，中意咩戶型，1房、2房、3房隨便改啊嘛，係咪？係啦，佢就係嗰個可以改嘅嗰個咧就最犀利啦，因為咧佢而家係3房可以改2房，甚至係1房啊！而且全程啊都係開發商幫你做晒，幫你打包好做晒，你一啲煩惱都冇㗎，超正啊！係啊，佢咧我哋而家咧就等於係買一套，跟住佢裝一套，持續呢個活動咧到咗8月份嘅啫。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咧，盡快過嚟呢邊去睇一睇我哋嘅樓盤啦。係真係快啦！係啦。嗱，咁咧就仲有咧，而家其實咧，我哋都去介紹一下我哋而家呢一個所身處嘅地方啦。咁我哋而家呢邊咧就係響火炬開發區，咁佢係臨近於我哋東區嘅一個交界嚟㗎。我哋而家咧就係呢個遠洋新天地嘅呢個項目啦。咁咧佢周邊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㗎。咁我哋揸車咧都係講緊可能7-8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而家最 hit 嘅2個商圈啦。咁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富日城 Top Park 啦，仲有我哋 Coco City。而且咧，佢周邊嘅其他嘅配套咧，亦都係好完善㗎。我哋而家呢邊嘅成條街道咧，過到去嘅情況之下咧，係好多商鋪咧，其實已經係開通咗啦。包括咧啲錢大媽啊，或者係你非法啊，一啲商鋪嗰啲超市細超市呢啲都有㗎啦。咁即係平時屋企咧落嚟買餸煮飯，同埋平時嘅生活需求啊，都係可以滿足到咯，唔需要坐車咯喎。係啦，咁所以咧啲簡單嘅咧，就喺呢度我哋個街道嘅商鋪咧已經可以搞掂啦。咁咧，而且咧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咁我哋周邊嘅醫療配套啊，亦都係非常之完善㗎。嗱，咁咧我哋有我哋3大嘅醫院嗰度去圍繞住啦，有我哋嘅博愛醫院啦、人民醫院啦，仲有我哋火炬開發區嘅醫院，呢3間啊都係我哋嘅3甲醫院嚟㗎。哦，咁而家啲香港嘅長者醫療券真係可以用到嘅喎。都可以㗎。哦，都可以用到。係啊，咁好方便。咁所以呢個咧真係好方便㗎。而且咧就仲有我哋嘅交通方面嗰度咧，亦都係好方便㗎啦。哇！我見到對面候機樓啊。係啦，就係有一個中山候機樓。呢個就好少見㗎，因為咧我哋響呢一度去搭飛機啦，佢就係可以響呢度係直通嘅巴士，係可以幫你接駁到去我哋嘅廣州白雲機場啦、珠海嘅金灣機場啦，又或者去到深圳機場呢3大機場，而且佢響入邊直接可以 check in 託運咗行李。就去到嗰度咧，直接就可以。即係塞車都唔驚㗎啦，反正你 check in 咗，佢肯定等埋你。係啦，冇問題嘅，所以呢一度咧好方便㗎。所以呢個樓盤咧就真係好值得推薦大家嗰度去睇一睇嘅。咁 OK，咁事不宜遲咧，我哋先入去我哋嘅小區園林嗰度睇一睇。嗱，咁而家咧我哋呢一個小區方面嘅園林嗰度咧，佢係獲得咗2大金獎㗎。分別咧就係我哋嘅尖天佑土木工獎啦，同埋咧就係我哋廣東省嘅園林金獎嘅。咁呢一個尖天佑呢一個園林金獎咧，真係好犀利嘅。我哋全個中山入邊就得2個項目佢係有嘅啫。咁分別就係我哋嘅富日津園一個啦，另外就係我哋呢度嘅遠洋新天地呢個項目啦。咁其實咧都可以睇得到我哋而家嘅呢個園林方面，佢係好大嘅呢個位置嘅，而且咧佢嘅維護啊、綠化啊呢啲嘢，佢真係都仲維護得非常之好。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遠洋物業喺呢一度管理住嘅。咁所以咧睇翻到佢早期開發到而家，目前我哋再入到嚟睇到呢個園林嘅一啲景觀，佢都係維護得非常之好嘅。我哋啱先一路過嚟咧，都覺得嗰個小區真係綠化超高，我哋都驚歎咗一下。哇！就喺呢個城區裏面可以有咁多綠化，真係好不得了。係啊，咁所以咧佢呢個獲得金獎呢啲嘢就真係實至名歸啦。其實嗱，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係過到嚟睇翻咧，其實我哋而家就係最主要新加推嘅咧，就係我哋2棟，一個係23棟，以及咧就係我哋呢邊24棟嘅一個單位啦。咁咧我哋今日咧最主要推介咧就係我哋23棟
棟嘅呢一個單位，佢90平方，因為咧佢90平方個咧就可以做得到我哋頭先所講到嘅3房改2房甚至1房嘅。咁咧我哋就上去睇一睇佢到底係點樣嘅一個設計啦。好啊，一齊上去。 OK， 上去。嗱，咁因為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度啦，咁我哋而家就係過嚟睇翻我哋呢個90平方嘅呢一個單位，3房2廳1衛嘅。咁呢邊咧就可以過到嚟睇下，我哋而家中間其實2間房，如果佢要打通，其實都可以㗎。咁兩邊拼埋一齊咧，就去做呢個大平層嘅一個設計。咁呢個位置其實可以打通嘅話，全部都係晒。全部都係㗎啦。因為嗰邊咧就唔會有人過嚟啦，仲有房門喺度咁樣，房門入嚟。呢個位置全部都係俾晒你一家，全部都係你一家人用晒都得㗎啦，冇問題㗎。嗱，咁假如如果唔打嘅話，就用呢度咯。係啊，如果唔打嘅咧，嗱呢度就其實佢都做咗個設計㗎啦。咁我呢邊放個鞋櫃啊，咁反正對面嗰度亦都放，你呢度放都係俾自己一個單位去使用嘅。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嚟睇一睇呢個示範單位嗱。咁黑嘅？係啊，因為呢度咧我過嚟嗱，我哋呢邊介紹一下佢咧就係有呢一個華為系統嘅。咁咧一翻到嚟屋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撳一下呢個回家模式啊，咁就可以睇得到。全部啲燈光打開晒之餘咧，睇下我哋嘅電動窗簾，亦都係會自動打開。咁所以咧就翻到嚟就好方便嘅，就可以將全部呢啲嘢全部係開晒啦。咁呢啲就裝好晒㗎啦，包裝修。係啊，呢啲全部裝好晒㗎啦。嗱，咁呢邊咧可以先睇一睇我哋呢一度嘅廚房啦。廚房呢度90平方啫喎，係咪好大咧？你見過平時好少咋？係點解咧？因為咧佢呢個位置咧，佢係屬於一個贈送面積嚟㗎，咁所以咧佢都係已經打開幫你做好晒，咁所以呢邊咧睇落身係好大嘅。另外咧個窗啊，亦都係啊，你睇下平時有啲好多都係放一扇窗向呢一度嘅情況之下嘅話，採光係差啲嘅，但係呢度放咗3扇窗，所以咧你平時如果朝早起身跟住喺度做個早餐嘅時候，你可能燈光都唔需要點開。就食正嘅啲陽光方面照射入嚟嘅話，真係好舒服。係啦，係啦。咁呢邊咧就其實位置咧就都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冰箱嘅，但係咧就可能會蝕咗呢一個我哋嘅收納空間，所以就睇翻自己嘅需求咯。唔係佢呢個比較淺啊，你到時咧唔好遮住佢，留翻少少罅咧，你放啲淺嘅嘢都係放到嘅。其實都難放㗎啦。呢度仲有位。係咯。嗱，咁咧又就再過嚟睇一睇我哋呢一邊嘅客廳啦。嗱，其實客廳方面嗰度咧都有成3米幾嘅一個開間，完全夠用噶啦。而且咧佢呢一度咧就打通埋我哋呢一個另外嘅一個房間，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所以咧我哋而家眼睇落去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呢個廳係好大嘅，就唔會覺得佢係一個90平方嘅一個客廳。一連通咗之後，如果話喺度做健身啊、瑜伽啊、書房啊、打機房啊，咁都幾好啊！呢個做法係啊，所以咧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咧就係話平時都係兩公婆喺度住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咧太多嘅房間，我哋咧都係會浪費咗我哋日常嘅呢啲空間體驗嘅。咁倒不如咧就將佢全部釋放出嚟。佢而家呢個讓萬家嘅介紹係一個房嘅做法咯，因為佢話可以改嘛，而且幫你改埋，咁就都幾好㗎。一陣間可以睇下主人房，然後呢個廳都幾大下，咁到時佢地磚可以揀色喎。係啊，嗱，佢而家呢個咧就做咗一個淺色設計嘅，咁咧一陣間我哋咧就都可以過去睇一睇我哋另外深色嘅一個設計到底係點啦，係咯。嗱，睇下一個房嘅一個戶型，嗱有個廁所。咁我哋呢邊嘅衛生間，咁衛生間嗰度咧，咁佢就係設立咗入邊嘅乾濕分離之後咧，咁出邊嗰度係獨立咗我哋嘅洗手盆呢個位置嘅，咁日常去使用嘅時候咧就唔需要爭廁所啦。睇下房間。嗱，房間就係我哋最關心嘅主人房啦。哎呀，夠晒大啦呢個衣帽。呢一度咧就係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衣帽間，咁其實咧佢本身啊呢度都係一個房間嚟㗎。佢都係剝咗呢個房間之後咧，就做咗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其實咧呢個感覺上係真係好好嘅，你睇下嗱，我哋啲位置夠大，咁所以咧我哋啲衣服咧係可以放得比較鬆散一啲。當我哋去揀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局促啦。咁上邊就放我哋嘅其他上衣啦，下邊放啲裙啊、褲啊，咁大家搭配起身嘅時候咧，就會好方便好多啦。直接做咁樣開放式嘅，一眼睇晒。你打開個都唔使打開咧，行過嚟全部你睇晒。望晒㗎啦。而且呢度咧就係嗱，佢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窗好大嘅一個窗嚟嘅。咁所以咧平時喺度化妝啊，跟住喺呢度執下啲嘢啊，咁其實啲自然光照射過嚟，
咁女仔化妝嘅話咧最啱啦，自然光。係啊係啊，哇！呢個房間佢揼埋飄窗俾你喎，所以呢度好闊喎。揼咗㗎啦，嗱佢飄窗本身呢度咧，佢戶型設計呢度係有飄窗嘅，佢直接幫你駁咗㗎啦。咁而且呢個大嘅窗咧，其實佢仲係一個270度嘅轉角窗嚟㗎，所以呢度嘅採光咧係非常之充足㗎。嗰邊都係窗。係啊，放咗一個米8床之後，三邊落床位嗰度咧，亦都係好夠㗎啦。夠晒大咯，好舒服啊！我覺得入咁到嚟呢一個，大個空間就放一張床，係啦，仲有咁多位，仲可以擺到茶几同埋梳化喺度。哇，可以啊！如果係兩公婆退休住，然之後嗰個功能房嘅話咧，擺翻張嗰啲梳化凳，係啦，有客人過嚟咪拉起俾佢擔住一下。係啦，冇嘅話，平時自己用翻晒成間屋。哇！真係咁樣用嘅話咧，比你多好多個客房呢件事嚟講咁樣比較實用啲。係啊，因為咧，其實我哋之前接觸啲業主咧，其實佢好多啲房間啊，2房3房呢2個房咧，可能空置率好高嘅，一年都可能用得個10次8次咁。咁如果真係咧，平時如果係有啲咩親戚朋友過嚟，其實我哋呢邊啲酒店啊，而家其實都好平嘅，200零蚊住得非常之好㗎啦。係啊，仲有咩介紹添嘛？除咗呢個，另外咧，我哋就仲有再睇一睇我哋旁邊107平方呢一個，再睇一睇咧佢唔同嘅一個顏色方面嘅一個設計啦。好啊，快啲過嚟。OK。嗱，咁因為我哋而家咧就過到嚟咧睇翻我哋呢個107平方啦，就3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嘅。嗱，咁呢一度咧就仲有一條比較長啲嘅廊，呢度咧嗱，我哋行到過去，成條都係俾我哋用晒嘅，好長㗎，你睇下。係咯係咯。係啦。咁呢度咧平時我哋自己放一啲雜物又都好啊，咁啊或者再放一啲鞋櫃，亦都係可以。私人性都幾好咁樣。不過鞋櫃咧呢一度亦都係有一個好大，夠晒用㗎啦，其實都。佢係裝埋俾你嘅喎。裝埋俾你㗎啦，嗱，你睇下呢啲位置，你睇下幾大，咁多層嘅話，完全足夠我哋使用㗎啦。嗱，咁咧就再入到嚟咧，就睇翻到我哋呢邊嘅客廳啦。其實呢個客廳咧對比於頭先嘅嗰個客廳咧，就稍微再大啲嘅。可以睇得到咧，我哋而家對面嘅呢一個電視牆咧，佢呢個亦都係交付標準嚟㗎。佢唔係話好似其他啲，好似話就四面白牆，咁佢呢邊咧做埋電視牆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後期就冇咁齋啦。咁再睇得翻咧，我哋呢邊嘅上邊呢個位置咧，都係有做咗我哋嘅冬至空調嘅風管機。咁我哋成個客廳嗰度咧有呢一個風管機同埋呢個吊頂。佢係可以控制嘅，即係唔一定唔係開晒全屋嗰種嚟嘅，係可以選擇。同埋個地磚我見到啦，呢個係深色嘅，頭先嗰個係淺色嘅。係啦。咁呢個深色嘅磚咧，你可以買淺色嘅家具梳化，咁就會好好睇嘅。咁啊，睇自己中意咯。如果中意嗰啲園林風啊，係咪嗰啲鐵味應該中意嗰種田園風啊嘛？可能淺色嘅會靚啲，呢種好似要時尚啲嘅風格先。呢啲咧就屬於輕車風咯，呢種就係啦。咁樣咧嗱，我哋再睇埋而家佢嗰個廚房位置嗰度，頭先所講到嘅顏色啦。嗱，咁顏色呢一度咧，佢呢一邊就係一個深色嘅顏色啦。係，就襯翻個地磚嘅，咁就大家深色。上下呼應嘅。咁深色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兩邊都係一致嘅。如果中意淺色嘅，可以揀翻頭先嗰隻嘅淺色磚嘅，咁啊都係方太個標誌。係啊，我哋呢邊咧就佢其實咧佢而家呢一度咧遠洋嗰度咧入住咗之後咧，佢嘅交付標準係升級咗嘅。嗱，好多啲方太嘅廚櫃亦都好啦，跟住包括我哋呢啲繁花里高級好多喎，唔係講笑喎，一定係啊。咁咧我哋呢邊咧就係嗱，再睇得翻我哋呢個位置啦。咁我哋頭先嗰個位置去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可能有啲局促啦。呢一度咧放個雙開門冰箱嘅話，完全足夠嘅。所以呢個廚房嘅位置咧，亦都係大咗啲嘅。嗱，呢一度咧亦都係增數面積嚟嘅。所有嘢都係做工係靚㗎。佢呢個咧係比遠洋天柱嘅家父標準係差唔多一樣，即係低咗少少。但係咧佢嘅做工啊，包括佢屋內嘅一啲每一層嘅做工步驟咧，都係完全一樣嘅，同遠洋天柱係一樣㗎。係啦，所以佢家父標準都係好高嘅，升級咗㗎。係。啊，咁我哋睇下個露台風景。哇，好靚喎呢邊！係啊，你睇下啦，一望過去咧，其實冇咩遮擋㗎，全部都山嚟㗎。跟住再過嚟少少嗰邊咧，就望到我哋呢邊嘅城市景啦。哇，喺城區咧可以有咁嘅景，真係好難得咯。一般我哋睇城區全部都睇晒啲屋㗎，而家望出去一大半都係山景嚟。係啦。
有時朝早嘅時候咧，感覺上到時有少少霧氣嘅啦，睇到過去嘅話咧，就更加之靚。佢唔單止自己屋苑嘅小區裏面綠植多啊，仲係依住條山喺度，所以其實呢邊嘅空氣質量真係好好嘅。而且咧，佢呢度咧就做到南北對流㗎。我睇下我哋而家對面嗰度咧，亦都係另外。所以成間屋其實係好涼爽嘅，可以做到幾好啊！咁樣嘅話，啱好喺個山邊，跟住自己園林咧又多喎，咁就可以南北對流。其實我個人咧比較中意呢一種戶型多啲嘅。係啦，嗱咁咧就再過嚟睇得到我哋嘅靜區啦，睇睇房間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工位，算係好大㗎啦。呢個工位做咗乾濕分離之後，入到嚟呢一度咧，其實都可以睇得到你係一隻手展開。係大嘅呢個廁所。呢個洗手間係足夠我哋邊去日常使用，夠晒大啦。嗱，其實啲房間咧都唔細㗎，全部都好四正㗎。嗱，咁呢一邊咧個飄窗嗰度咧就打唔到啦，因為佢下邊嗰度咧就放咗兩個啲空調嘅外機喺呢一度啦。咁但係雖然咧佢呢個飄窗唔打都好啦，咁呢個位置嗰度咧其實都足夠我哋放一張米5床，跟住呢邊再放翻一個細嘅衣櫃，足夠晒使用㗎啦。咁呢度咪再鋪多張墊喺呢度，日常喺呢度坐，望望出邊。嗱，佢出邊嘅園林都係可以睇得到一部分嘅。屋企呢邊仲有一個細房間嘅喎，但係佢呢邊咧係有一半係計一半嘅面積嘅，所以呢邊有一半咧係計一半嘅面積嘅，所以咧其實佢話贈送得多咧係因為呢啲每一個房間都有佢贈送嘅位置咯。所以佢實用率都係高嘅呢邊。係啊，打通咗之後其實唔細㗎啦個房間。但係呢個主人房話好大，超大，未放家具都覺得好大。如果放咗嘅話，應該會感覺仲多位。係啦，因為咧佢呢度嗱，你睇下佢全部都係做咗一個270度嘅 L 字形，所以咧你個視野同埋採光非常之充足㗎。嗱，我哋而家咧其實去到幾點啊？而家4點鐘，咁你睇下呢個光線，哇，真係好舒服。同埋發現咧，佢房間都會裝有呢個新風系統嘅喎。佢呢個咧空氣淨化。咁嘅話咧，如果唔使話一年四季全部開晒窗咧，佢都可以同你保持翻你房間裡面嘅空氣嗰個清新度，幾好。呢個幾細心下。咁咧，我哋就再睇埋我哋最後嘅一個鋪間嘅廁所啦。呢度咧就雖然係細啲啊，咁但係咧都足夠我哋去使用噶啦。我哋呢邊嘅淋浴區啦、馬桶位置啦，以及就係我哋呢邊嘅洗手盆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就而家係做緊呢個加推啦。咁其實咧佢而家嘅都係有我哋嘅優惠政策，平咗好多噶啦。對比於之前嘅話，你諗下佢早期嘅時候最貴嘅時候係賣緊2萬幾蚊啊，23000啊。係啊。咁所以咧係去到而家咧，我哋呢邊嘅價錢嗰度咧，先係講緊係去到均價12000蚊。半價係啦，而且咧佢裝修標準仲升級咗嘅喎，等於係加量不加價。哇，真係超平咗，係啦。而且呢個 DIY 嘅一個方案咧，目前咧就係進行到今年嘅8月份嘅到期時咧，全部都統一冇得揀嘅啦。咁所以如果對呢個方案感興趣同埋中意呢個屋苑嘅街坊朋友啊，快啲聯絡我或者 Alex， 然之後咧發翻份資料包裹俾你睇一睇，然之後如果中意嘅話，亦都可以派呢個免費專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接你嚟到現場睇樓嘅。嗱，咁今一期咧視頻就嚟到呢度先啦，記得點翻個 like 同埋關注翻我哋幸福家頻道。咁啊，下一期再見啦，拜拜。